其實每個人都一定有智慧嘅，尤其是我而家會越嚟越喺好微細嘅地方見到所有人啊，係所有人都有智慧，而令我係見到呢個世界都話見到人哋食緊飯，一家人好開心，我已經好感動，因為係每個人就有呢種愛同埋智慧喺佢哋自己入面咯。係咪一定要修行呢？其實我甚至覺得唔一定要修行。同時修行做緊咩呢？就係彷彿譬如 let's say 你學數學，可能平時去買餸加減減，我哋都會學到數學㗎。但係去一個課程入邊學數學就咩？你有結構地，你係專注地學呢樣嘢，我哋會學到方法。嗰個加數、嗰個乘數點樣乘會快啲，會容易啲。咁我哋去修行其實都係快啲、容易啲，讓我哋可以見到嗰個結構。咁所以我覺得我而家做緊嘅嘢咧，分享緊乜咧，亦都唔係去教導啊，而係分享緊一個結構俾大家，點樣可以去拆解我哋成個宇宙啦、生命啦。當然我講拆解亦都係唔啱嘅呢個字眼，因為最終一切係空啊。咁但係 anyway，before 我哋去睇到一切係空之前咧，我哋係睇緊存在，我哋點樣結構？啱啱我講緊，究竟我哋可以點樣去慢慢放下啦？點樣去活出自己啦？點樣去服務其他人啦？點樣去吸引豐盛進入我哋嘅生命啦？點樣去看到我一直都在啦？係啱啱問係咪一個次序？彷彿我哋需要呢個次序，大部分人都需要啦。當然呢個世界都係有頓悟嘅人嘅，但係絕大部分人都需要呢個次序，而頓悟嘅人係佔少數。咁所以我哋嘅分享係面對大部分嘅人，所以我哋好少要講頓悟嗰一個部分，因為事實上大部分人都需要係慢慢練習，即係等於都話你要成為鋼琴演奏家，大部分人都係要學好多年嘅時間，但係有少部分嘅人可能係within 3個月就已經可以彈到好犀利，但係呢個係少數嘅，所以頓悟嘅人係存在，但係大部分人都要慢慢去學習。而你啱啱提到用咩方法靜心一念之轉，呢啲係我對我本人嚟講最有效嘅方法咯。係咪一定只係呢啲方法？絕對不是。世界上其實係啊，即係啱啱講緊就係，譬如啱啱你話去行路，有啲人去跑步，有啲人去行山，其實全部都係方法嚟嘅。有啲人係用食療，所以我唔會否定任何一個方法，但係嗰刻你覺得嗰樣嘢最適合你，就係你嗰刻需要嘅方法。同時都話我哋一路一齊喺呢度用學習靈性啦。有靈性教導係用嚟做乜呢？係我哋有結構地去學習呢個結構，然後去卸下呢個結構。所以最終我哋用時間係去學習時間係唔需要，我哋係唔需要時間可以活在當下。我做緊嘅呢個服務啦，係教緊人放下，讓人可以放下，而唔係拎起更加多嘅知識，係放下我哋學咗嘅所有嘢。因為知識係累積噶嘛，但係而家我哋學緊，即係喺呢度講緊靈性嘅，就係學識放下我哋累積咗嘅嘢，然後嗰個真我真實嘅自我先至會浮現出嚟。唔係佢唔存在，都有嗰粒鑽石係一直都存在。我哋而家學習緊就係挖走啲泥，然後讓嗰粒鑽石自動顯現出嚟。